我哋今日就整肉醬意粉。咁樣首先要去買材料先啦，鬼材料幾乎都用晒啦。邊，去超級市場。好啦，我哋到啦。收銀員起身啦。哦，係。係真係懶嘅收銀員啊！好，我哋今日開始旅程。Go！ 肉醬意粉要買咩呢？買個肉先。麵。然後買埋個罐頭。應該呢就買齊晒啦。Go！ 返去屋企先，但要帶埋個購物車。邊，倒返嚟啦。擺埋一邊先。啲煮食用具。整咗啲咩好？整咗個麵先啦，一路煮麵一路整個醬汁。首先攞咗個鍋，揾下先。哦，揾到啦！原來就喺呢度。你揾咗咁耐先揾到我？你個曳喎，做咩匿埋？同你玩下捉迷藏啫，唔得啊！話說你個病呢？哦，唔見咗。好曳啊！你真係，喂，大個咗嘅，要買嗰個爐。1 hour later，終於買返個爐嚟啦。得未啊你？喂，好大個，唔可以擺呢個。就咁啦。啲麵呢就快啲啦，求你變走個包裝。變咗佢個包裝走啦，擺入去啲水度，去攞水先，唔好開火住。我去攞杯水。真係一杯水㗎吓，倒，what？冇嘢，睇錯咗啲應該係。睇下副醬，倒，等佢 block 為止啦。1 minute later，哇 block 啦，應該就快得啦。等陣先。我番茄罐頭啊！暫時幫我送到第二個位先啦，將啲麵，拜拜。依家就可以咧倒啲番茄罐頭。好啦，依家就喺度煮啲番茄湯。啲番茄湯聞啊，好味耶！你好嘈啊，你個鍋，靜啲唔係踢你去宇宙。好啦，應該啲番茄湯都 OK。good 啊，攞埋碟嘢過嚟。好，唔係叫你啊。邊攞碟麵過嚟。好啦，依家倒埋汁，倒，搞掂。真係想食埋俾大家睇。攞啲叉過嚟。係，又話咗唔係話你咯。快啲攞啲叉嚟。咦？點解攞咗啲匙羹嘅？算啦，照食。
好味喎！你哋都試下返屋企煮下啦，希望你哋煮得好味，下次見。